喂，大家好啊！呢度係卡卡啊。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出咗呢一個嘅傑斯獸啦，喺個試煉之塔。咁樣咧，又爬塔咧係一件非常辛苦嘅事嚟嘅。咁但係冇辦法啦，傑斯獸咁啊，今個禮拜就全人類應該都集中拆佢噶啦，因為無論佢啊，即係你攞嚟用啦。佢要有高嘅速度同埋都唔錯嘅攻擊力啦，即係都被譽為係除咗究極 V 龍獸之外咧，即係第二把交椅啊，就係呢個傑斯獸啦。咁佢嗰個即係一技啦，咁就我唔記得咗係打五下好似啊，唔好記得啦。係總之多段 hit 咁樣啦，我記得數過係5下嘅，咁一陣打就可以數下啦。加埋速度就僅次於究極 V 龍嘅啫，咁但係防禦力係高過究極 V 龍嘅，即係換言之冇夠 V 咁易死啊！咁加埋佢幻身係啦，咁就即係拆個光礦或者暗礦，或者甚至乎拆巫術礦咧，咁都可以即係有唔錯嘅輸出嘅，同埋可以即係打好多嘅關卡啊，因為佢係無屬性嘅攻擊嚟嘅。咁啊，超上級咧都同一般無屬性嘅關卡咧，咁就差唔多噶啦，咁就冇乜特別啦。咁咧，今日我哋要玩命啊！單人匹馬打呢個滅級。咁啊，隊員嘅參考咧，大概就係即係咁樣啊。我搞一搞翻靜音先。隊員參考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啊，究極吸血魔咧點都要帶隻毒嘅，因為咧太過厚血啦呢隻嘢，點都要帶隻毒嘅。咁但係我冇啦，我冇兩隻毒啦，咁所以大家協力嘅時候可以即係考慮下咧放兩隻究極吸血魔咁樣嘅。咁啊，因為呢個係3關嘅緣故啊，呢個要打3關㗎。咁啊都要擺翻啲輸出嘅怪嘅。咁啊放多隻呢一個嘅科學怪啦。咁科學怪佢除咗係無屬性啦，攻擊力之外，即係個攻擊係無屬性之外，咁啊另外佢有個回血儀嘅，咁啊方便救命用嘅。咁個數值大概就係咁樣，咁啊有半攻啦，咁啊可以推高咧呢一個究極吸血魔同埋呢一個嘅墮天地獄獸嗰個嘅攻擊力嘅。咁但係要注意嘅就係咧，更新咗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啦，就係嗰啲狀態技咧，尤其是打幻身係迷宮，大家應該都好煩嘅，就係即係粒豆同埋隻蛋咧瘋狂落毒嘅。啲毒咧係唔會因為你過咗關咧而 delete 咗嘅，冇咗個效果，即係佢個效果會順延落下一 round 嘅。咁呢一個都係令到咧我哋打嗰個嘅策略咧係會有所改變㗎。咁啊，都係第一時間咧清理咗啲蛋蛋啊，同埋啲豆先。咁同埋咧，記住啊，喺呢一個嘅滅級嘅迷宮咧，全部係已經冇咗嗰個藍礦性㗎啦，全部屬性咧係灰礦同埋紅礦嘅啫。咁所以剛才你見到墮天地獄獸咧打係全部都係灰礦嚟嘅。咁留意翻呢一點就可以啦。哇！追住我隻墮天地獄獸打，救命！回下血先。所以成個滅級係難打咗好多嘅。
哇！放火技有冇搞錯？嗱，大家認住啊！哎呀，大劑，未回血喎。嗱，咁樣呢3隻，唉，真係滅級嚟嘅，全部改晒怪。嗱，機甲龍獸咧係會放火技嘅，所以係對於冇拆火礦嘅我咧係比較危險嘅。好，咁啊，繼續回下血先。唉，落晒毒咁都唔知想點。冇理由斬嗰隻豆先。斬嗰隻豆先都係。哇！隻騎士就出埋晒奇奇怪怪技嘅大佬啊！好啦，咁啊去到呢一個位咧，一定係回血向噶啦，一定係奶媽回血流噶啦。會唔會麻痹佢咧？唔得。繼續回血先。哎呀，好煩啊！煩到嘔茄。唉，麻痹下你先。反正都係要慢慢打咧，佢。回下血先。煩咗一個點啊真係。喂，撳錯掣，撳錯掣 ！Oh no！撳錯掣！唉，手快快 ！Oh no！大劑啊！咁快出現失誤添，手快快撳錯掣，有冇搞錯啊？嗱，麻咗佢麻，唉先，冇事冇事冇事，我繼續麻下佢先。哎呀 ，miss 啊！真係好煩啊啲毒，煩到一個點啊！好啦，咁咧喺呢一個位咧，就希望我隻墮天啊可以頂到一 round 先啦。咁啊蛋就一係放毒，一係就棉技，都係即係啲狀態技都係唔好啊，都係滅咗先嘅。喺度打嗰邊隻先。哦，死晒！咁啊冇㗎啦，兩隻都要翻生㗎。落毒，哎耶！毒到！嗱，你睇下傑斯獸係扣1212㗎，所以你睇下佢嗰個，即係佢個血係幾厚啊！若果毒係10% 嘅話，佢毒一嘢毒成千，即係佢有成萬血啊，大佬！
所以帶毒技係幾咁嘅重要。哦，打5嘢嘅係大家應該數到啦。掉佢先。用普攻打佢先。繼續落佢毒。啊！失敗啊！好，試下麻痹下佢先。喂耶！好嘢！好嘢！回下佢血先。暫時2石啊！啊！死咗啊！我仲要吸血技啊！真係好麻煩呢隻嘢。毒佢！唉，唔中。掉佢一下得唔得？佢下 round 應該出技㗎啦。佢打我隻9級先喎。大劑啦，出咗技，希望回血。輸一下添。所以奶媽真係唔好亂咁用技啊！3石啊而家。又吸血啦。繼續放毒。奶媽補下命先。放毒，再中多下我就贏㗎啦。嗱，大家見到啦，呢一個就係即係傑斯獸嗰個嘅2技嚟嘅，咁就係無敵啊！咁啊，1 turn 嘅啫。咦，唔係喎，2 turn 喎。冇咗個盾咯。應該啱啱好仲頂到一下。咦，原來佢瘋狂打我隻9級喎，佢係唔理我隻奶媽嘅喎。呢頭講完。耶！毒到啦！嗱，跟住咧，而家咧就保命啊！好嘢，毒死咗佢咯。好，咁大家見到呢個奶媽流啊，就係3石啊。喂，撈咁耐啊！大家興起想打多次先。大家真係唔好學我，即係滅級咧，千祈唔好玩命，去返協力嗰度打。呢個係卡卡對大家各位玩家嘅呼籲嚟嘅，千祈唔好學我，傻咗走去自己打滅級。即係啱啱3石嗰個咁樣嘅場，即係嗰個狀況呢，最多都係1人1石。咁1人1石，咁又有得再抽協力報酬，所以而家呢個世代冇人單刷㗎。嗱，咁啱啱就打咗呢個豆先，試下留隻豆先，打蛋先試下。哇，係咁 miss 喎，大佬！哇！喂！
喂，唔掂喎！喂，老細，老細，唉，過分咗啲喎，老細。過分咗少少啊，老細。唉，打一打先，唔好嚟啊！因又 miss 啊，大佬幾驚啊！繼續回血，回血，回血！哇，好惡啊！可唔可以唔好再搞隻墮天啊？唉，死埋！都好煩啊！一開波 miss，搞錯啊！唔計啊！真係我話事，我話唔計唔計啊！嗰一石，呢一石復活真係唔計啊！妖，嬲啊真係！邊有可能搞 miss 㗎？佢啲咁重要嘅時候 miss 啦，真係好惡啊！呢隻嘢咁放火技大佬。喂，咁搞法我頂唔順喎。都係唔好啦，要殺咗佢先。佢再放火技我頂唔順㗎。咁啊同樣啦，殺咗機甲龍先。火技好鬼死煩啊真係。唔好再 miss 啊！警告你。真係幾驚啊呢次。哎呀，唔好成日 miss 啦，好冇啊！救命啊！8嘢 miss 咗3嘢，大佬。唉，呢場輸命中率啊，大佬。佢真係好惡啊！咁大家見到騎士獸嗰個嘅嗰個攻擊規律都係不外乎落毒同斬人嘅。嗱，佢而家轉走咗，走去斬我哋夠級。哇！奶媽就死啊！冇啊！
冇射爛嘛？哇！到我 miss 啊，做得好啊！唉，又毒。都要做打蛋器先。唉，咁就死咗。傻㗎。騎士就唔留得，冇辦法。唉，麻痹下佢先。唉，唔中添。哎呀，佢係咁追我隻救級打。落毒啊！要毒到啊，大佬！唉，好灰啊！4石啦要，所以大家千祈真係唔好好似我咁戇居啊，都自己打啊，白痴先會做㗎。但因為實在真係好唔攰啊！激死我！啊！仲未讀到嘅會打到2-4-6喎，大佬。哇！佢放2下無敵啊！咁樣嘥晒 AP 佢。哦，冇咗咯，繼續先。哦，好嘢，終於讀到啦！我要開隻奶媽出嚟先唔得。哇！佢開始喐我隻究極級血魔啦！哎，又讀到啦！
唔知4石定5石啦已經。好，拜拜啦，即係墮天地獄，唉，落埋佢啦，唉，嘔埋佢啦，應該死㗎啦，打好猛啊真係。好啦，咁滅級嘅示範呢就嚟到呢一度啦，打得好猛啊真係，多謝大家收睇。呢個最大忠告就係大家千祈唔好一個人打滅級，無論你幾咁犀利都好，即係或者你有落毒啦，有啲直接落毒嘅唔使用究極吸血魔嘅，即係3隻輪流瘋狂落毒嘅咁樣都 OK 嘅，係啦。滅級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